卡卡卡，唔卡啦，龜佬唔卡啦，卡咗你都識得翻轉頭揾我噶嘛？哎呀，龜佬係咪啊？都唔知幾多耐都唔見阿龜佬啦。冇行去啦，阿妹。唉，冇辦法咧，要跟住佢走啊！送去幼兒園，幼兒園貴嘢啊，你知嘛？貴嘢啊！呢度個幼兒園，我一樣擺唔到攤㗎。係啊，去公園啊，喺公園度兜來兜去。7點零鐘送去幼兒園，我都擺唔到檔。你話5、6點鐘都仲可以。快啲買返條褲着下，買返條靚褲啊！啊，呢條褲啊19蚊9咋，咁又唔使咁誇張。你以為識印咩師兄？早教1000零蚊啫，但係對於我嚟講咧就已經貴㗎啦，係咪？我問咗最平嗰個1000零蚊，有啲2000幾。一樣擺唔到攤㗎，送佢去早教都冇用，我覺得都仲不如自己帶佢啊！你話係咪咯？冇去啊！嗱，過嚟呢度，嗱呢度瀡滑梯冇去，冇再去啦嚇嗱！一陣間嗰啲姐姐過來㗎啦，你話？啱啱入到嚟，佢又要走喎，即刻佢就要走喎。唔係話唔好，一樣佢早教咧，佢最少個尿片都戒咗嘛。而家佢仲着住尿片㗎，叫佢去廁所啊，教佢唔聽你㗎。佢係要人哋教，人哋教咧佢就聽。自己人教佢唔會聽，唔係話唔好嘅大麗兒，係我冇米買，只可以咁講。咁肯定係送去早教，多少都學到啲嘢啩。佢又唔識講，叫我阿姨㗎，你以為啊？佢咪叫媽媽個，叫阿姨個。即係平時間話打佢，打咗佢咧，佢唔叫媽媽㗎，教佢講媽媽咁樣，阿姨阿姨咁樣，你以為佢唔識㗎？而家啲細路哥都唔知幾醒水，笑係咪啊？係啊，係着尿片㗎。佢仲着尿片㗎，係呀！平時間打咗佢個手啊嘛，咁佢咪叫我阿姨咯。我大嗰兩個叫姑姐個，都係唔叫媽媽㗎。大嗰兩個啊，唔叫我媽媽，因為以前咧嗰啲人咪話嘅，唔好帶啊，嗰啲細蚊仔唔好帶咧，佢就唔叫媽媽，叫姑姐。冇上去，個屎忽你都會濕，阿妹。有水又冇帶。咁你抹啦。攞落嚟。係啊，人哋話叫疏啲，對佢好。係啊，唔使話成日都去維修廠啊，你知嘛？叫疏啲啊，唔使去維修廠啊。兩個都叫姑姐，呢個咧就叫阿姨，佢自己叫嘅。大嗰個咧係因為以前同我
笑乜嘢啦？咁事實係啊，你以為啊係有呢啲咁嘅講法噶嘛？以前鄉下嗰啲人叫爸爸媽媽唔叫爸爸媽媽㗎，叫乜嘢咧？叫阿叔啊、阿嬸啊咁樣㗎。你哋係咪啦？暫時我呢個就係、哎呀個藍撇撇。